嗨，大家好！大家見到呢度有一盒嘅健寶與世界啦，其實就唔係一盒嚟嘅，裏邊有18包，同埋我今日就買咗一包 BSC05，係啦，跟住我就因為太心急啦，同埋嗰個老闆話想睇下裏邊係咩嚟，咁我就開咗啦已經。裏邊啲卡都幾廢嘅，首先裏面有張太陽龍啦，入套先。等要入套，因為閃卡嘅關係。咁等等，張太陽龍幾型下嘅。好啦，而家睇，裏面有張太陽龍啦，有3張紫色嘅嘢，就日版嘅呢個係，跟住有張魔術師啦，2張。冥獅士2張呢個合體卡，古之魔王城呢個疲勞狀態破壞，同埋呢張閃卡。效果大致上呢就係咩合體唔知乜鬼啦，有張咁嘅紙。就介紹呢個有啲咩特別啦，係啦，就咁嘅。跟住呢，而家就會睇完呢個啦，就開封呢個18包嘅健寶與世界，就會分為 Part 1同 Part 2，每一 part 呢就開9包嘅。而家呢就係第1包，就有9包啦，所以大包。我要返啲袋嘅。